你問我知唔知我自己喺度做乜？我淨係知道，如果我想做就做得。今時今日仲有邊個講道德？就算第一次唔成功 ，so what？ 為什麼自卑？幹嘛要後悔 ？Yeah yeah， 就算再多挫折，我都不認失敗。拜託，不是3歲小孩，太多人想看我受害，把我口口聲聲的說，到頭來結果還是一場空。誰說我不能自己來？成功用雙手捡起來，掌握好的機會不多，這是我的秀，又幹嘛不做？為什麼自卑？幹嘛要後悔 ？Yeah yeah， 就算再多挫折，我都不認失敗。我不會流淚，沒時間後悔 ，Yeah yeah， 地上再多陷阱，我也得站起來。同你講得晒氣，我真係冇覺得閒。等我好消息，到時你冇得彈。無謂諗得太多，嘥時間。就算有困難，都向前行，繼續向前行。就算有困難，都向前行。我同 MJ 阿爹喺度忙緊古叔嗰單民事訴訟，忙到有氣冇掟頭。你喺度做咩啊？望住個垃圾桶發吽哣？我係發吽哣，但係唔代表我唔上心。你有幾上心啊？講嚟聽下，上庭打咩 point 啊？咦？家陣我係師爺啫，上庭打咩 point 唔係應該由你個大律師負責嘅咩？藉口。有啲眉目㗎啦，俾少少時間佢整身啊！哎呀 ，sorry 啊。你仲有冇遲啲啊？就嚟開庭啦！睇你歪到呢度 high court 嚟嘅，羅生。你連襪都冇着。家陣我係師爺啫嘛，又唔係大律師，上到庭都唔使起身發言嘅，冇我做，我隻褲都冇人知。喂 ，LA， 喂，放咗監啦？係啊，真係唔覺咁快就年半咯，嗬？係咧，你係真係威嘅，喺法律界消失咗成7年，一翻嚟俾人告老婆，你簡直係傳奇中嘅傳奇啊，係咪啫？你睇下你個碌，真係絲絲入扣入木3分啊，好襯你啊！真嘅？嗯。唉，有時睇人又唔應該睇表面嘅，好似有啲人咁着到成身名牌，身光頸靚，咪係衣冠禽獸。哎呀，我唔係講你哋啊。係，我依個地踎師爺，居然仲得到大家嘅關注，即係證明我嘅人氣仲好旺盛啊！啊，我哋趕住開庭，唔傾啦。OK， 明白。笑。講有料，你有料過佢哋多聲。你做大律師嗰時，佢哋幫你玩啲咋？咁把好生人哋做，中意噏乜咪噏乜咯，反正我唔上心嘅。知唔知你連我嘅説話你都唔上心咩？唔好嬲啊，黃大總，我呢個師爺幫人拎嘅。等等，我有一件開庭前一定要做嘅事，唔做唔好禮。IQ 稱得上10分之高超，才
創作力量同幻想會嚇你一跳。望咩啊望？變態啊你！小雲同小吉好重要，關心下啫。你話俾只狗啊搲傷咗噶嘛？我認得你，阿古嗰邊嘅人啊嘛。告我啊！好啊，我大把錢，我請低全中環打民事案至叻嘅律師幫我慢慢打，你聽輸甩褲啦嚇。啊！我初時諗係咪物似主人形咧？個人惡，養隻狗都惡啲嘅，但原來又唔係咁嘅噃。我 Rocky 都唔知幾忠心啊！睇得出，如果唔係點會一聽到你嘅指令啊即刻破咬人啦？睇到你咁嘅反應，我就知我冇估錯。Rocky 呢種狗雖然個樣啊兇惡啲，但其實不知幾純良，仲好服從主人添。同啲師奶傾下偈，都學到啲嘢。你個花王一聽到你嗌垃圾，就即刻驚到震。照我推測，垃圾就係你指使隻狗咬人時候嘅指令。Rocky 之所以會咬人，亦都係你悉心訓練出嚟。俾你估中啊嘛點啊？我死口都唔認啊！你咬到我入咩？喂，指使隻狗咬人仲可以咁理直氣壯嘅？我中意點做就點做。阿古聽人啊，條命賤過我隻狗。Rocky 咬佢唔死咋，咪算佢好彩咯。佢自己攞嚟賤咋，佢辣起我先㗎。而家咬住隻腳啫，你告我，想我賠錢，真係得啦。你玩嘢啊嘛，好啊，慢慢玩啦。我有咁大同你哋玩咁大啊！我個當事人古贊先生俾狗咬傷，導致要截肢，係一個不幸。但係呢個不幸並唔係意外，即係話有人要為今次嘅意外負上全責，而呢個人就係狗主，亦即係與眾人無剪傷。我必須強調，我當事人並冇襲擊隻狗嘅企圖或者意圖。佢將塊示威牌擋喺身前，只係避免隻狗襲擊自己嘅自我保護行為。但係隻狗就好似失咗控咁咬住我當事人嘅小腿唔放。古叔，即係我嘅當事人，受傷之前喺茶餐廳嗰度做企堂，需要行嚟行去。但係俾狗咬傷隻腳之後，小腿嘅肌肉壞死，需要接受截肢，係截肢。冇咗隻腳，就等於失去咗工作嘅能力。受影響嘅唔單止古叔一個人，係佢全家。對於年紀老邁嘅媽媽、體弱多病嘅太太，仲有只有8歲嘅仔仔嚟講，古叔係佢哋一家人嘅唯一經濟支柱。佢哋一家人而家要面對嘅，唔單止係冇咗工作、冇咗收入，仲有龐大嘅醫療費用同埋精神嘅受損。就算佢接受再培訓、專做文職，都需要長時間嘅適應同埋過渡。但有邊個可以擔保古叔一定可以轉到工，唔會俾社會淘汰，唔會失去賺錢嘅能力？基於以上種種嘅因素，我當事人向與眾人索償500萬，係非常之厚道同埋合理。德國狼狗 German Shepherd Dog 喺100年前，德國人用幾種牧羊犬改良而成。呢一種狗可以當軍用犬同埋護衛犬，係因為佢哋守護力強、服從性高，係唔會亂咁襲擊人。咁究竟點解原訴人會俾我當事人所飼養嘅狼狗咬傷呢？理由好簡單，係因為隻狗受到原訴人嘅挑釁。冇啊，我冇啊！肅靜！李白截局。我當事人向警方落嘅口供，指原訴人用示威牌企圖襲擊我當事人隻狗，令到隻狗受驚先撲去咬人。狗同人一樣，當意識到外來嘅襲擊，就會本能自衛反擊。原訴人律師講得啱。
的確係有人需要為今次嘅事件負上責任，不過唔係我當事人，而係原訴人。反訴償金額係1000萬。Objection！ 係我親耳聽到無戰傷，承認指使佢隻勾下人嘅。你係咩人？你代表邊個發言？法官閣下，羅莉亞身為師爺，根本冇資格喺庭上面發言。法官閣下，我代表羅莉亞向法庭道歉。羅莉亞，我警告你，你唔係本案嘅律師，就冇權代表任何人發言。本席而家就你嘅行為提出嚴厲譴責。如果你再度發言，本席就控告你藐視法庭。打咗成個鐘咯喎，夠企未啊？你唔係想揾我發泄啊嘛？喂！你做咩啊？呢個 chambers 係我嘅，以後你用隔離。兩個大律師係唔可以 share 個 chambers 用嘅。你要復牌啊？嗯。我一直幫你 keep 住個假髮同埋件律師袍，就係等住羅伯從出江。我一定要打殘無戰傷嘅字。唔該。婆婆啊，寫好咗㗎啦，你睇得唔得？嘿，我唔識字先叫你幫我寫啫。總之啊，支持羅伯就得㗎啦。嗯，咁呢度簽個名就得㗎啦。得嗰幾行夠唔夠啊？只要寫出你嘅心意，多與少並唔係問題嚟嘅。即係會唔會覺得我唔夠誠意，到時幫唔到羅伯咧？哎呀，我心都唔安樂啊！唔會，呢啲只係輔助嚟嘅啫。況且深水埗咁多街坊支持羅伯，放心喎，喺呢度簽個名。羅伯，點啊，羅伯？喂，真係咁多信啊？有好多街坊啊，冇揸筆幾十年啦，一聽到你話要申請復牌啊，個個抄翻支筆出嚟幫你寫投訴信。有啊！你以前幫佢哋打過官司嘅人啊，個個都舉手話要幫你啊！多謝大家嘅支持，我羅伯應承大家，等我復牌之後，就算我盤埋條老命，都會幫大家爭取法律上嘅權益嘅。羅伯即係羅伯，一聲復出即刻咁多人嚟支持。偶像，我都嚟幫手。唔該晒啊！唔好客氣，大家聽我講啊！如果真係想幫羅伯嘅話咧，拍唔到幫我跑隊一個跟一個，阿丁同埋佐治一定會幫大家寫信，唔使心急。跑，南島旅遊。搞咗咁耐啦，點解唔見師傅嘅？啊係咧，師傅咧，
我問你啊，你又問翻我。照計你復牌最緊張嘅應該係師傅至啱㗎，佢冇理由唔出現㗎。咁除非佢有更緊要嘅嘢搞。Chris， 我諗你唔需要入去啦。點解啊？師傅話，佢話咩啊？師傅話唔會為一個送入監嘅人求情。佢仲話 What？ He says you're too simple, too naive, you disappointed him。食飽就係時候溫書咯噃。使乜咁緊張啫？啱啱至食飽，唞陣先啦。冇時間啊！雖然我已經同你高呼晒抗辯嘅策略，但係今次嘅 hearing 係冇 take two， 只許成功不許失敗，所以一定要 rehearsal， 要一擊即中 ，OK？ 誒，啲碗都未洗，我幫你洗咗佢先。你唔使支詐，加以偷懶啊！你乖乖地坐喺度同我溫晒啲書佢，我煮咖啡俾你好唔好？好，梗係好啦。打機先。都唔得。哎呀，個 router 擺邊度啊？我已經 set 咗 key lock 禁止上網。你想玩 Facebook 定係上網打機啊？今晚落咗禁制令喎。你有兩樣嘢可以做嘅，一就係溫書，二就係 rehearsal。你想揀邊樣啊？使唔使去到咁盡啊？打下機 relax 下啫。喂，咁樣唔代表我唔着緊聽日聆訊嘅。啲嘢咧喺晒呢度。你打小馬係咪會死啊？如果你攞唔翻個牌嘅話，你點對得住你啲 fans？你知唔知所有嘅深水埗街坊都好着緊呢件事㗎嚇？為咗啲街坊，我會努力嘅。咁就乖啦。誒，我有條 lucky 呔，帶咗佢咧，聽日一定掂。不過我要翻屋企攞。你出去出回啦嚇。梗係啦，梗係啦。想禁制我，好彩我仲有寡老豆。咦，咁好嚟歡迎我啊！喂，我買咗一打啤酒，今晚唔懟晒佢唔俾份啊！喂，做咩啊？今晚呢度唔歡迎你 ，sorry。呢度屋企嚟喎。阿嫂一早落咗 order，話你今晚要喺佢嗰邊宵禁，我哋點禁亦佢意思啊？係啦。喂，你話我 fans 嚟嘅，偶像你都唔幫，我梗係想幫你啦，落翻個牌啊！你唔做律師係點做 lawyer 咧？咁你點去為人請命，點去坐近乎啫？阿嫂咁做咧，梗係一分。你咁樣講到天光講唔完啦。老表，你未出嚟嗰陣時啊，阿嫂因為幫你搞復牌，又抄資料，又抄案例，抄足大半年啊，真係用心良苦㗎。我想翻嚟鬆一鬆啫，你連一人一句咁追住晒嘅。你今晚翻去早啲瞓，養足精神，聽日聆訊啦，千祈唔好遲到啊！係咧，玩一陣啦。嚟，好啊！喂，兄弟都唔幫啊！你哋以為除咗師傅屋企我就冇掟佢？深水埗個個都係我老友啊，大把人陪我玩。龍仔，招牌奶茶，再嚟個茄後湯，加午餐肉、加火腿、加蛋、加雞翼，衰上。攞吧，你講咩都冇用㗎。今晚咧，我哋就唔可以做你生意。你唔好話俾我聽，又係黃師傅落嘅order。你知道好啦，唔緊要，我行遠啲去第二度。喂，攞吧，慳翻一個鬼力㗎。成個深水埗收到黃師傅 order，講咗今晚唔可以做你生意，唔可以收落嚟。你知唔知？如果咪以後我哋有咩事咧，黃師傅唔會幫我哋收。
估唔到黃師傅喺深水埗幾大影響力喎，咁樣嚟趕住。老爸，今次我真係幫你嘅。黃師傅想你服下，我哋個個街坊都係咁諗，你又唔頂唔掉咁，大家會好失望㗎。明白晒。經理，走先。翻嚟啦？咁早嘅？比我預期早咗半個鐘喎。我好慘啊！冇人同我玩啊！你同我玩啊！咁真係幾慘嘅。咁我陪你玩下啦，好唔好？真嘅？喂，幾時有得咁有情趣、咁多花神㗎？咁你中唔中意啊？中意。咁你中意就得啦。跟住點啊？跟住係咪到我綁翻你啊？唔心急啦。啊，好啊。咁激，我驚年紀大唔受得喎。咁又係你自己話要玩嘅，唔激啲又點好玩呢？係咪？喂，唔剃鬚得唔得啊？你啊，自從出咗嚟之後，就成條大懶蛇咁，成日唔剃鬚，污糟邋遢。我就話唔介意啫，但係 hearing 個主席會介意噶嘛，唔執翻靚仔啲啊！聽日你去 committee board，未出聲你已經俾人扣晒分啦。唉，我養一青嘅白井咧，就好鬼死串嘅，咁因為仲扣分，有少鬚根好啊，個樣殘啲，落魄啲，搏多2次同情分啊嘛。你唔使驚喎，我盡量唔會睇到你啲肉啊嚇。不如調翻轉啦，我幫你剃咧。Good morning。喂，早晨。哇，你仲未刷牙洗面啊？喂，唔怪之阿嫂叫我過嚟監督你啦。佢話要俾個好印象班咁 Vicky 啊嘛。其實外表有乜咁緊要嘅啫？唔係揀老公，最緊要嘅係個理據夠唔夠充分嘅啫。唔緊要，你就唔會自動自覺喺度刷牙洗面啦。老邊，最後衝刺。唔係啊，喺呢度。唉，都係唔好啦，你不如噏一次俾我聽啦。喂，不如你噏佢俾我啦。嚇？我想你幫我做 opening。唔得，我咩都冇準備。我就貪你冇準備，有講句講嗰句，夠真。唉，唔好啦，等陣搞到你復唔到牌，深水埗班街坊怪責起我上嚟，呢個重任我孭唔起嘅。你咁硬淨，孭得起嘅。我就貪你個樣夠老實，實幫我加唔少分嘅啫，勁啊！唉，你俾我組織下先啦。唔使咁緊張喎。喂，係啊，反而最緊張個黃師傅一早去咗邊啊？佢話有緊要事要做咗先喎，所以叫我過嚟監督你咯。咁呢個緊要得過我。羅理嘉，我一直以為我哋喺庭上再見面係為咗另一單嘅官司，點都諗唔到會係咁嘅形式啊！我都諗唔到。老表，交個手㗎。有單官司佢同我打個對頭，佢輸咗俾我。咁你今次死梗，佢對你一定有偏見。
盡力而為啦。今日我哋就羅力亞先生申請恢復大律師嘅執業資格進行聆訊。你可以開始陳述你嘅理據。主席、各位委員，我係羅力亞先生嘅代表律師米佐治。當日，羅力亞干犯咗妨礙司法公正，被判入獄。對一個律師嚟講，係一個非常嚴重嘅過錯，因為佢違反咗律師誠信。一般嚟講，係難以再被信任。但係點解佢要申請復牌呢？係基於3個理由。第一，當日羅力亞所做嘅一切，對佢自己嚟講係並無半點好處。佢唔係為咗私利，佢係想得到證據、伸張公義，只係用咗一啲唔恰當嘅手段啫。第二，當日蔣柏奇為咗掩飾自己誤殺嘅真相，佢玩弄法律，妨礙司法公正。喺警方束手無策嘅時候，羅力亞甘願作出自我犧牲，引出證據，最後成功將蔣柏奇入罪。第三，羅力亞事後並冇逃避刑責，佢主動向警方自首，並且庭上認罪，用行動嚟表示佢嘅悔意。佢亦甘心接受大律師公會對佢嘅停牌處分。但喺呢個社會，實在太多人因為冇錢請律師而得唔到法律嘅保護，尤其是深水埗嘅一班弱勢草根階層，佢哋被權貴富商欺凌。羅力亞深深咁了解呢個情況，所以決定申請復牌，希望大家可以俾個機會佢繼續為民請命。深水埗嘅街坊同一啲受過羅力亞喺法律上幫助嘅人，佢哋都非常支持羅力亞復牌。呢一箱係佢哋嘅求情信，數量非常驚人。唔單止呢一箱，喺我身後面仲有10幾箱。仲有前大法官米布先生亦都好支持羅力亞復牌，希望佢可以繼續喺法律界服務，伸張公義。我手上呢一封就係佢親手所寫嘅求情信。係蔣柏奇嘅求情信。你一早出咗去就為咗蔣柏奇嘅求情信。阿嫂 ，You are so wonderful。蔣柏奇係因為羅力亞先至會坐監，佢想幫羅力亞求情。大家聽我讀出呢封信就會明白㗎啦。主席先生，各位紀律聆訊委員會嘅成員，本人係蔣柏奇。我同羅力亞喺同一個監倉服刑，喺獄中嘅日子，我唔止一次見到羅力亞為佢自己做過嘅事深切反省，並且不斷向我展述道德判斷係唔應該凌駕法律嘅原則。我做事從來唔會後悔，即使妨礙司法公正，犯咗罪，我都冇諗過後悔。但係喺羅力亞嘅感染底下，我竟然開始反思自己嘅所作所為。可想而知，羅力亞嘅反省有幾咁深刻，甚至影響埋我。所以我相信羅力亞係唔會再犯同樣嘅錯誤。所以我懇切希望大律師公會准許佢恢復執業資格。蔣柏奇。蔣柏奇係因為羅力亞先至會坐監，但佢依然幫羅力亞講説話，佢講嘅嘢應該我説。不過，我同各位成員都想聽下羅力亞你自己嘅諗法。如果遇返同類嘅事件，你會唔會再次為公義妨礙司法公正？各位，喺我坐監嘅1年半，我都問過自己好多次同樣嘅問題。諗翻當日，會用非法嘅手段去維護公義，本身就係有矛盾。而我好清楚自己嘅性格，喺道德嘅驅使之下，我會撳唔住心中嗰把火。但係
我受過教訓，我亦都深刻反思。我明白妨礙司法公正本身就係唔尊重法律，咁我又憑乜嘢去維護司法公正，去伸張公義？如果同類嘅事件再發生，要我喺法理同道德之間只能二選其一嘅話，我會選擇退出嗰場官司，因為我唔可以再為道德去負。我要保住大律師嘅執業資格，我先可以用律師嘅身份去幫助有需要。我深深感受到，為民請命對我嚟講，比任何嘢都重要。有咗呢個信念支持，我保證，我唔會再犯同樣嘅錯。我得翻個牌啊！係啊，咦兩寶，你唔係手煙還頭喎，點解喺度嘅？你係我偶像嚟噶嘛，我梗係要嚟撐你啦。兼第一時間咧想知結果，點啊？凶多吉少。吓唔係啊嘛？阿蘇已經做足晒準備功夫，咁都有得衰？聆訊委員會嘅主席之前同老表交咗手，仲要輸個官司俾佢，所以就算老表講到幾誠懇，佢都未必敗。盡咗力啦，問心無愧。佢哋點判啊？都控制唔到噶啦。係咯，我哋可以做嘅都已經做咗，希望會有好消息啦。嗱，之前辛苦你啦，又唔俾你打機，又唔俾你上網，最多請翻你食蛋撻、飲奶茶，有點玩？咁正，係咪聽姐有份先？我哋都有份幫手㗎。唉，兄弟嚟㗎嘛，點少得你哋嗰份啊？我去攞車先，咪住食撻遲啲先，我仲要探監。你想親自去多謝蔣柏琪啊？我陪你啊！唔使啦，你頻頻搏搏辛苦，我心痛嘅。阿爹，你陪我。吓？我？佢就係 Rocky。Hello Rocky。Rocky 之前咬傷人，搞到傷者要截肢，原則上就要人道毀滅㗎啦。除非佢主人肯保證帶佢做啲特別嘅清零啊，或者以後好好咁睇住佢，或者仲有得求情。唔使問，佢主人就係唔肯啦。佢主人係一次都冇嚟過探佢，我諗佢都放棄咗佢㗎啦。個衰人竟然利用完佢，抌得唔要佢啊！我覺得佢自己都知道主人唔要佢，成日情緒都好低落，又唔食嘢。我係擔心，就算唔使人道毀滅，再咁落去，佢都捱唔得幾耐。Rocky， 做咩咁唔開心啊？係咪因為知道自己做錯事，所以覺得好內疚咧？我知你係無辜，其實你係唔想咬人，但係你主人落命令，你唔敢逆佢意，先至逼住咬人啫。Rocky， 我叫 Loba， 我係嚟幫你嘅。我知你係無辜，我一定唔會睇住你俾人人道毀滅。但係你要食翻嘢先，千祈唔好放棄自己啊！食嘢啦，你要撐住啊！如果唔係，我幫你唔到㗎，知唔知啊？Good boy, good boy。咦？好似好有計咁喎。狗係有靈性嘅，佢係收到晒我講啲咩嘅。有冇咁高境界啊？狗就未必真係識聽人話，咁但係佢會感覺到你係咪善意咧，同埋係咪真係錫佢。好明顯 ，Rocky 係 feel 到我真心幫佢。最衰佢遇着個衰主人，利用完佢就抌低唔理。Rocky。如果你識得講人話就好啦，幫我出庭指證個衰人啊嘛！狗唔識講嘢啫，問個人咪知咯。人？阿黃係嘛？喂，你兩個嚟做咩啊？咦，阿毛生又養過第二隻狗啊？有冇受過特別訓練？會唔會立亂咬人㗎？哇！如果好似 Rocky 咁亂咁咬人咪弊。喂，你唔好亂咁詆毀 Rocky 喎 ，Rocky 好聽話㗎喎。聽話就唔會立亂咬人。咁你咁講，即係話 Rocky 受過特別訓練，一聽到毛生嘅指令就咬人啦。
我冇咁講過。唉，你唔講我哋都知啦。Rocky 係受咗特別嘅訓練，聽到無生某個指令先至咬人嘅。嗰個指令會唔會係立？唉，放心，我唔會立亂講嗰兩個字嘅。但係睇你個樣咁驚咧，睇怕無生為咗訓練隻狗，都揾你嚟做活靶㗎啦，係嘛？你就話仲可以喺度打工啫。嗱，位 Rocky 而家坐緊狗監，分分鐘仲要俾人道毀滅添啊！而家主人都唔要佢啦，仲訓練第二隻狗添啦。咁阿黃咪要繼續俾狗咬？哎呀，你老細真係冇陰功啊！攞你嚟做活靶，真係冇人性啊！你哋唔知啊，雖然隻腳咧我哋包得好厚，但啲狼狗好大力噶嘛，咬埋嚟都瘀晒㗎。你睇下，哇！傷成咁啊，陰公咯！咁你仲忍嘅？咁佢係我老闆，佢叫我做咩我都要做㗎啦。查實咧，你唔使啞忍嘅，只要你上庭指證佢，將個衰老闆繩之於法，咁你同啲狗先至會有好日子過㗎。唔得㗎，我唔可以冇咗份工㗎，我鄉下仲有成村人等我養。嗱，我咩都冇講過啊，全部都係你哋講啊！嗱，唔好再嚟揾我嚇。喂，伍志倫先生，請你先介紹下你嘅專業。我係一個註冊嘅性治療師，專門為一啲喺性方面遇到疑難同埋有問題嘅人作出治療。我嘅當事人毛展商先生，因為俾狗爪傷下體，導致不舉向你求助，係唔係？冇錯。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咩叫不舉？根據美國國家衛生研究院嘅定義，不舉係指陰莖不能持續勃起，無法達到滿足性行為。我哋稱之為勃起功能障礙，簡稱 ED。換言之，我嘅當事人冇辦法做到定義所講嘅出現勃起功能障礙，係唔係？據我所了解，毛先生根本冇辦法同太太進行正常嘅性行為。好多醫學研究指出，不舉同年齡有相當密切嘅關係。與眾人毛先生今年已經將近60，咁唔排除佢係因為年齡嘅問題而出現不舉，啱唔啱？你講得冇錯，年紀、心理、生理喺各方面都會影響一個人嘅不舉。為咗尋求真相，我曾經推介醫生俾毛先生進行全面徹底嘅身體檢查。宋醫生，請問你為我當事人做嘅身體檢查結果係點？毛先生冇任何生理或者內分泌嘅問題，導致佢出現不舉。宋醫生，根據我搜集翻嚟嘅資料，不舉亦有可能係一啲慢性疾病，例如高血壓、糖尿、冠心病等等嘅先兆，啱唔啱？冇錯。但係你幫毛先生所做嘅身體檢查嘅報告並冇寫明佢嘅不舉同慢性疾病無關，咁即係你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啦。雖然我冇喺報告裏邊寫明，但係我仔細問過毛生嘅病歷，加上佢家族嘅病史，都完全冇相關嘅病例。請你講下你俾狗爪傷下體，引致不舉之後，有冇影響你同太太嘅關係？我老婆因為我咁樣要同我離婚。我唔想離婚，我仲好愛我老婆。但每一次我同我老婆行房嘅時候，我就諗起隻狗找埋嚟嗰個景象。跟住我就做唔落去，我都唔知我呢個病到幾時。既然俾唔到幸福我老婆，我唯有應承同佢離婚。法官閣下，呢一份係我當事人同佢太太簽咗名嘅共同申請書，證明佢哋申請緊離婚。總結各方專家嘅報告，我嘅當事人當日俾狗爪傷嘅陰影，令到佢冇辦法成功行房，嚴重影響佢夫妻嘅關係，甚至要搞到離婚。身心受到重大嘅困擾，令到我當事人冇辦法打理生意。一切係源於原訴人挑釁我當事人嘅狗，所以原訴人理應向我當事人嘅精神損失作出賠償。喂，大壯，哇！呢堂真係打得精彩啊！我同老婆打算今晚請你食飯。你兩公婆搞緊離婚㗎噃，仲一齊請我食飯？啱嘅，啱嘅，全靠位大壯你提點，用呢一招啊，博我官同情。毛生，我冇提點過你任何嘢。當日你宣稱話俾狗爪傷下體，令到你不舉，我問你有冇影響你嘅婚姻？你話你老婆搞緊離婚，
咁即係證明我哋個索償係合理，我當然要呈堂啦。係，總之我同我老婆再結婚咧，一定請埋你，兼送份大禮俾你。唔需要啦，我擅長打官司，唔擅長應酬嘅。喺庭上面就玩盡法律技巧，喺庭外就保持自己嘅道德界線。你呢個師姐都幾有性格㗎噃。我個師姐我就已經好有性格㗎啦，佢不嬲都唔同其他男人食飯嘅，除咗我。點解咧？嘉欣嗰陣時想追我，可惜就唔成功。哦，咁講你冇威水咯。不過你咁難追都俾我追到嘅話，咁最威個咪我咯。傻豬嚟嘅，梗係你啦，仲邊個我啫嚇？梗係啦。哇！呢排肥咗喎。The rent is too expensive. It's more than my budget. I can't afford it. 景小姐，你蝦我讀得書少，唔識英文啫。唔係，我唔係呢個意思。我間鋪係筍盤嚟㗎，你稍為執佢就可以搬嘢入去開鋪㗎啦。你唔信周圍問下人，38000蚊已經計平咗你㗎啦。38000？你唔好去搶，呢度一辣都係16000、7000蚊嘅啫噃，點解你呢度要咁貴啊？還雙金㗎？黃師傅，喂你啊！誒，你聽錯咗啦！我講38000係估價嚟啫嘛，我都仲未打折。景小姐啊，嗱，我就超筍盤嚟㗎，嗱就2萬蚊租俾你，好唔好？咁啊差唔多。Thank you 啊，都要2萬蚊啦。嗱，咁我翻入去就準備好份租約，跟住 call 你嚟簽啦嚇。好啊 ，Thank you。唔該曬你啊，你真係好犀利，一出聲就可以減價。聽你啲口音似喺外國翻嚟喎。係啊，我啱啱翻到嚟香港幾個月，諗住喺呢度開診所。哇，乜你係醫生嚟㗎？我喺外國讀醫，啱啱 pass 咗香港嘅 test。我知道新水埗呢度有好多窮人，所以想喺呢度開診所，收平啲，希望可以幫助佢哋啦。估唔到你咁有心喎。我係 Chris Wong， 大律師嚟㗎。你有任何問題，關於深水埗又好，關於法律都好，你都可以隨時 call 我。Thank you。哇，你男朋友啊？好 sweet 喎。係我老公嚟嘅。好啦，有咩隨時 call 我，走先。好，拜拜。Thank you。拜拜。